弟兄姊妹你好，有牧者與你。今日想同你分享嘅信息係蒙召啊！我會講嘅經文咧係嚟自彼得前書第3章8節至到12節嘅。不過咧主要係想講第9節，佢嗰度講即係話為此蒙召，以至咧我哋能夠承受福氣。而喺2章21節又講我哋蒙召原是為此。當你讀聖經嘅時候，好多時候都會講到蒙召啊，或者我哋會講到你因此蒙召，或者要同蒙召嘅恩相似，或者你既然蒙召啦，所以你要咁樣啦。我唔知你明唔明白蒙召嘅意思點解？蒙召係咩意思？我諗你大約都會估到嘅，即係話叫你咯咁樣啦。可能你都會聽過一個嘅教會叫神召會啦，即係神叫佢哋呼召佢哋一齊嚟，即係嘅一個嘅地方。其實教會意思都係咁樣，即係一紮叫出嚟嘅人，一齊咧呼召出嚟嘅人聚埋一齊有目的嘅咁樣教會。我想同你講呢個蒙召嘅原因，因為好多時候我哋讀到嘅時候咧，我會諗我哋應該要明白得好一啲。點解要講蒙召？當然啦，佢會講得更加詳細，就話你要同蒙召恩相稱，話為此蒙召，蒙召原是為此。咁我哋一定要了解點解係咁樣講，甚至乎我可以話俾你聽，呢個信息係喺即係好多書卷裏邊係好重要嘅。好似喺彼得前書就講：你們蒙召原是為此，就係為咗咁樣啦。你哋為此蒙召，所以咧我哋需要好好嘅了解蒙召嘅意思，跟住再了解下點解要咁樣講。蒙召其實即係話，即係叫你，即係英文叫即係 calling 咁樣 call 你啦，咁樣我哋叫做。當然呢度咧有少少特別嘅，佢係會講到就係話，佢係會跟你嘅名去叫你嘅。咁樣就好唔一樣啦。其實如果我哋諗到呢一個意思，可能你會諗到約翰福音10章，耶穌講佢係一個好牧人。喺10章第3節咁樣講嘅話，耶穌咧佢講話咩？開門嘅人俾佢開門，跟住咧佢會按名咧按住個名叫佢出嚟，因為耶穌認識佢嘅羊，就按住個名叫佢出嚟。啲羊就識佢嘅聲音，認識佢聲音，就會跟住佢。而耶穌喺前頭走，牧人喺前頭走，羊就跟隨啦。呢個就係蒙召啦。點解咁重要咧？因為呢個係我哋要知道，原來我哋係唔一樣嘅。點解會蒙召？就係因為神揀選啊嘛。神揀選嘅意思就係話我哋得救啦，即係話我哋重生啦，即係話我哋復活啦，即係話我哋有生命。我同神有關係，我哋唔一樣，我哋係神嘅子民，係神嘅兒女。所以聖經要我哋知道呢件咁重要嘅事情，我哋點樣知道咧？喺第2章佢會講到就話，當到面對苦難啊，我哋就需要去有忍耐，需要去堅持，需要等待，因為知道咧，神知道嘅，而神咧係俾我哋有呢種生命嘅力量嘅。我哋點解可以忍？係因為我哋能夠去順服，我哋順服係因為我哋有喺裏邊，我哋會有神俾我哋平安，俾我哋喜樂，係因為我哋有盼望。點解我哋有盼望？係因為我哋有信心。點解我哋會有信心？我哋能夠係因為神同我哋一齊。而更加重要嘅係，我哋發現神愛我哋，所以我哋能夠忍，係一個生命嘅力量嚟嘅，係神俾我哋嘅。係基於神愛我哋，我哋能夠去愛，而我哋知道神愛我哋，咁就唔一樣。而第3章就講到另外一種嘅處境，佢講到唔係即係我哋受出邊嘅苦難啊，或者嗰啲困難啊等等。佢講到喺教會裏邊啊，會係比較。佢講到就話當我哋面對緊即係喺教會裏邊嘅時候，我哋要點樣啊？佢話要同心，佢話要彼此相愛，佢話要彼此體恤，佢話我哋要有慈憐嘅心，要有謙卑嘅心。佢用咗5個形容詞，其實
佢用咗5個形容詞講你同我應該係咁樣，應該要係咁樣，要有呢一種嘅同心，要有呢一種嘅愛心，要有呢一種嘅體恤嘅心、慈憐嘅心、謙卑嘅心，要係咁樣嘅。佢就講俾佢聽，我哋蒙召之後係會咁樣嘅，所以我先能夠有力量可以去彼此相，去能夠去放低我自己。因為跟住佢就講咩啊？你唔好以惡報惡，以辱罵還辱罵，倒要祝福。跟住就講我哋為此蒙召，而去承受福氣，因為神想我哋得福啊！你諗下，神拯救我哋為乜嘢？佢就係想我哋得福啊，享福啊。當然我哋明白神拯救我哋，我哋得救恩。其實得救恩即係點樣？神想賜福俾我哋咯，因為神愛我哋，神想我哋去知道我哋有呢種嘅生命，我哋真係得咗啊！所以要透過喺面對緊唔同嘅困難、外在困難，我哋點樣去能夠去忍耐、等候、忍受，而係喺裏邊嘅情況嘅時候，我面對緊我哋信徒、我哋其他嘅肢體嘅時候，我哋能夠發現原來我哋有呢種生命，所以可以同心，可以彼此相愛，可以有體恤嘅心，可以有慈憐嘅心，可以謙卑嘅心。呢樣就重要，因為每一個嘅信徒都會知道，我哋最重要嘅係乜嘢？就係能夠得救。得救意思即係話，我哋有神嘅生命，我哋有神嘅性情啊！得救唔係我哋純粹諗，我就能夠上天堂啦咁樣。其實得救意思即係話，我哋同神嘅關係復和，神同我哋一齊，神愛我哋，我哋有神嘅生命，就係喺過往嗰幾個星期會講到嘅復活啦、忍啦咁樣。復活就係話俾你聽，我哋重生，我哋有呢種生命；忍就係話俾你聽，我哋經歷呢種生命嘅能力。而家喺呢個彼得前書3章8至12節就講，我哋有一個嘅特性，我哋有一個特質啊，我哋係唔一樣嘅，我哋有呢啲嘅性情嘅，所以我哋能夠去彼此相愛。所以耶穌就講到，如果我哋能夠彼此相愛咧，就好似耶穌愛我哋嘅時候咧，人哋就睇到我哋係耶穌嘅門徒啦。耶穌想講嘅就係話，當我哋能夠有呢種生命、呢種愛嘅發揮嘅時候，我哋就真係認識得到我同耶穌嘅關係。同樣嘅喺彼得前書2章3章，去講到呢個蒙召嘅事情嘅時候，一樣我話俾我哋聽，我哋需要知道我哋同神有關係，我哋有生命，我哋得救，我哋重新去復活啊！所以作為一個基督徒，我哋一定要好好去諗下，我哋有冇呢種嘅特質，以至我哋真係明白我哋係得救嘅人，我哋就唔會成日去問點樣先得救咧？有時候我哋會諗係咪一次得救，永遠得救？我哋會咁樣諗好多呢個問題嘅。關於得救，其實最重要嘅就係我哋發現，就係我哋嘅生命。有呢個生命嘅時候，我哋就知道我哋係得救，因為我哋同神有關係。呢個喺地上嘅裏邊，我哋已經去清楚認識，所以讓我哋咧好能夠嘅去思想下呢個題目，就係我哋有冇發現我哋有呢一個嘅生命啊，神嘅性情，無論係關於忍耐嘅，或者關於我哋能夠有呢種愛，即係講到嘅就係話，我哋能夠有同心啊，彼此嘅相愛啊，有呢個嘅體恤啊，有呢個嘅慈憐啊、謙卑啊等等嘅嘢，咁我哋就發現我哋同神有關係，我哋認知我哋係一個得救嘅人，讓我哋好好嘅思想，好好嘅去留意下我哋自己，以至我明白神喺我哋生命嘅裏邊，以至我哋能夠好真實嘅與人分享我哋所信嘅，讓我哋好好嘅經歷。願神賜福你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